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呢，就係一啲我嘅愛用小物啦，亦都可以叫做愛用嘅小工具啦。咁包括啲咩呢？就包括一啲化妝嘅小工具啦，同埋一啲護膚嘅小工具嘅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即刻入正題啦。第一樣要分享嘅呢，就係呢一個啦。呢一個咩嚟嘅呢？俾大家望一望先。呢一個呢，就係 Beauty Blender 嘅濕粉撲啦，叫做，相信大家對佢都唔陌生嘅啦，好多人都推介過啊，分享過啊，咁係啦。我之前某一條片啦，亦都試過用過去上面俾大家睇過嘅，我都係推介俾大家嘅。咁首先講下佢大家睇下先。而家咧佢未濕水之前咧就係咁細粒嘅，當佢濕咗水之後咧就會變到咁大粒度啦，大概啦咁。咁佢用法咧係點用嘅？你唔會就咁乾用嘅，因為乾用嘅話咧就等於一粒普通嘅粉撲冇乜分別嘅啫。咁你一定要濕用嘅，點樣濕用咧？你就去水龍頭嗰度啦，就叫做濕咗水啦，成個濕晒之後炸乾佢啦。呢一個其一嘅方法啦，其二嘅方法咧就可以將佢噴呢一個化妝水都得嘅。總之一定要噴濕佢啦，係啦。當你噴咗濕之後咧，其實佢就會發脹咗噶啦。咁其實咧用咗佢之後咧，好老實講啦，佢嘅優點咧係真係好好嘅。有啲咩優點啦？其一咧，佢可以拖到啲粉底咧好薄啦，真係好薄身咯，同埋可以拖到啲粉底咧係極貼面咯，真係好貼面咯！我相信係真係冇乜粉撲咧係可以贏得過佢咯。我唔知啦，未來我唔知啦，但係到目前呢一刻啦，我用過咁多粉撲嘅話咧，真係冇一隻粉撲可以贏到佢咯。真係佢係優勝嘅咯，同埋咧佢嘅質地咧係好軟腍腍啦，同埋你會覺得真係好舒服啦。用上面嘅時候啦，你真係覺得好舒服。就算你而家咁樣揸下都好咧，你都會覺得好舒服㗎。佢上面咧完全冇一啲唔舒服嘅感覺咧，係完全冇零，反而咧你係會覺得佢係有好舒服嘅感覺咯。因為有一啲咧粉撲咧係真係膠質比較重嗰啲咧，其實佢推唔到啲粉底嘅，但係呢個推到啦，真係推到咧係極薄同埋極貼咯。所以我真係好推介呢一個粉撲俾大家噶。我相信咧用過佢嘅朋友啦，未必會中意其他粉撲咯。我唔知道其他人係唔係啦，但我係咯。我自從用咗佢之後咧，我覺得真係冇其他粉撲咧係可以優勝得過佢咯。所以我真係好推介呢一個粉撲啦，去上呢一個濕粉啦。咁我咧其實咧呢兩粒咧就喺美國買嘅，託朋友啦喺美國幫我買翻嚟嘅。呢一粒咧就喺香港買嘅。咁其實咧我記得個價錢。亞灣都係140蚊左右啦，咁我諗應該美國咧會平10零20蚊啩，其實我唔係好記得個價錢啦，但係咁上下咯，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咁呢一個真係超級推介俾大家噶，真係要試咯。雖然佢價錢真係比起其他粉撲嚟講係真係貴啲嘅，100幾蚊係咪先？其他粉撲嗰啲貴極都係可能10零20蚊或者20零30蚊嘅啫嘛。咁呢個要100幾蚊係真係貴啲嘅，咁但係我覺得係。唔可以冇佢咯，唔可以冇擁有到佢咯，係真係一定要擁有佢咯，最少一定要有一粒咯，因為佢上粉底真係好正，所以真係極之推介俾大家。第二樣呢，就係呢一個啦，呢一個係咩嚟嘅呢？其實某一條片亦都出現過噶啦，係啦。我咧就係用嚟上碎粉嘅，咁我話佢嘅包裝係點嘅咧？佢嘅包裝咧係有個BB 嘅樣嘅一個係咯 BB 小朋友係咪叫做係咯 BB 小朋友嘅樣喺度嘅？其實大家可以上去我嘅 Facebook 啦或者 Instagram 啦去睇翻張相啦咁，因為我前排又唔係特登買過新嘅，咁所以咧就俾大家睇到個包裝係點嘅。因為其實我有幾個㗎。呢一個咧係洗乾淨咗嘅，呢一個咧就係未洗嘅，係啦，一樣嘅啫咁。呢一個咧係我用過叫做咧暫時目前為止啦叫做平嘅碎粉撲嚟講咧，呢一個係最正㗎啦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大家可以睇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咧？佢嘅質地咧係好似一條條嘅毛，係啦，一條條嘅毛咁樣㗎。係真係好正，佢上面咧係好滑啦，極之滑啦，真係我未試過用過一個叫做碎粉撲啦，有佢咁滑身咯，同埋佢好似真係一條一條毛咁樣去形成嘅，咁所以咧佢上面嘅時候可以上到好薄啦，同埋好貼啦，同埋你會感受到你塊面好舒服啦，你會想拍多幾嘢啦，係啦，呢一個啦真係超正㗎，我用咗佢我諗超過3、4年以上㗎啦，呢一隻
呢一隻款嘅呢一個牌子嘅碎粉撲啦叫做，咁大家可以上翻我 Facebook 啦同 Instagram 睇翻張相咧，就知道佢包裝係點噶啦。其實我唔知佢個牌子叫咩名啊，咁所以大家可以去睇下啦。係啦，就係呢一個粉撲，極之推介，真係好滑身咯。第三樣嘢咧就係呢一個啦，俾大家睇下先，又係 Beauty Blender 嘅。咁呢個 Beauty Blender 嘅咩咧？就係 Beauty Blender 嘅清潔鹼啦，係啦，叫做咩清潔鹼咧？俾大家睇下先，係啦。就專用嚟洗一啲例如粉撲啦，同埋呢啲或者呢個碎粉撲啦，或者你嘅化妝掃啦，都係用佢嚟洗嘅。咁我真係極之推介咯！用咗佢之後咧，都係嗰句啦，我好似唔可以冇咗佢咯。咁係啦，同埋佢嘅首先講下佢嘅優點啫，大家可以睇下先。其實呢個咧已經溶到凹咗㗎啦，係啊，呢度已經凹咗㗎啦，係啦，呢度一嚿鹼啦，其實佢本身咧係真係平面㗎，好大嚿㗎，咁我溶到凹咗啦。同埋咧，佢有一個隔塵網啦，叫做隔塵網咧，個底嗰度話有咩用咧？就係你用完之後啦，等佢啲水咧就唔會話真係浸住你嚿鹼咯，咁你就可以乾到嚿鹼咯，係啦，就係呢一個問題啦。咁我點樣講佢嘅優點先啦？佢係真係可以洗到你嘅粉撲咧係超乾淨咯，同埋好快乾淨咯，係啦。咁係點樣用法咧？咁用之前咧，每次啦用之前咧就濕一濕呢度先啦，水龍頭嗰度啦，沖濕佢啦，跟住咧就倒一倒啲水走啦，跟住咧你嚿粉撲啦又係沖濕佢啦，沖濕完之後咧就喺呢度轉。跟住轉，成嚿粉撲咧都周圍轉幾嘢啦，轉完之後咧你就炸完之後咧又濕水沖啦，跟住你再睇下邊個位唔乾淨啦，跟住又再捽一捽佢啦，跟住之後又再炸咁，跟住咧就好乾淨噶啦，係真係超級乾淨咯！呢一個咧係真係好推介㗎，我就算係呢一個啦。我都係用呢一個去洗嘅，就算化妝掃咧，我都係用呢一個去洗嘅，佢真係可以洗得好乾淨咯。同埋佢嘅成分咧，都係一啲天然嘅成分啦，同埋啲溫和嘅成分啦。我冇記錯嘅話咧，佢入邊有一啲蘆薈啦，同埋椰子油啦。如果冇記錯嘅話啦，亦都係呢兩個成分嘅，佢嘅成分係比較溫和嘅。咁所以咧，用喺你啲化妝掃度咧，你都唔會話傷到你嘅化妝掃，或者傷到你嘅粉撲咯。另外亦都唔會話傷到你塊面咯，因為佢嘅成分溫和啊嘛，咁所以呢一個真係超推介咯。用咗佢之後，都冇轉用其他啦，都係淨係中意用佢啦。呢一個就係一個化妝工具嘅清潔鹼啦，真係好推介俾大家望多一次佢嘅名啦。正面係啦，就係呢一個。之後嘅一樣嘢咧就係呢個啦，咩嚟嘅咧？俾大家睇下先，係啦。呢一個咧，其實我喺淘寶買嘅，我買咗應該有3-4年以上㗎啦，係啦，3-4年都有㗎啦咁。其實咧嗰陣時我買嘅時候咧，佢就話即係佢嘅標明啦嚇，就話係 BB 嘅洗衫版咁樣啦，即係佢話咧點樣洗衫咧，即係攞件 BB 嘅衫啦，跟住之後咧咁樣去搓乾淨 BB 嘅衫嘅，即係當係擦咁樣去擦 BB 嘅衫嘅，係啦。就係呢一個叫做 mini 版嘅洗衫版啦咁。我幾年前嘅時候，其實我買佢嚟做咩咧？我買佢嚟洗掃嘅。咁點樣用法咧？就係咧，即係例如啦，當呢一個化妝掃咁樣啦，係啦，呢啲眼影掃咁啦。我平時咧就會係啦，首先呢個 Beauty Blender 嘅清潔鹼啦，就整濕咗佢先啦，跟住濕咗支掃啦，濕咗支掃之後咧就喺呢度撩幾嘢咧，叫做飲幾嘢呢個鹼啦。飲完之後咧，我就會喺呢一度用呢一個細嘅，因為呢一個咧係細啲嘅，係啦，密啲咯。呢一個咧條線咧就粗啲嘅，咁我就係用呢個密啲嘅咧，就係咁樣去整。跟住咧，你就可以見到你嘅掃咧，將啲污糟嘢咧全部推晒出嚟㗎啦。推完出嚟之後咧，我先再沖水嘅，咁佢已經係好乾淨咯，真係超乾淨咯咁其實咧。Beauty Blender 啦，同埋其他牌子都好啦，都有出一啲咧係專係貨你係用嚟洗掃嘅咁。其實咧佢嘅原理咧同呢一個叫做洗衣板啦係差不多嘅，都係咁樣嘅，都有啲好密嘅凹凸嘅齒啦，咁樣等你去洗掃啦，係啦，係一樣嘅。其實原理同呢一個，其實我呢一個咧係真係幾年前買㗎啦，咁好平嘅啫，我喺淘寶買㗎咋，好似只不過係。唔知5蚊定係4蚊咁上下嘅啫，用咗幾年咯。我嗰陣時我係貪佢啦，係真係呢度有個窿啦，咁我就可以咁樣塞個手入去啦，係啦，即係塞個手入去，
跟住之後咧就可以咁樣去洗咯，就唔使咁叫做因為我以前咧未有呢個板之前咧，我係點樣洗咧？洗嘅數咧就係飲呢一個，即係飲咗呢一個啦，當係唔係飲呢一個，當係其他清潔液都好啦。整完之後咧，我就喺手度呢度咁樣噶，係啊。一係咧就用個碗咯，就喺個碗度咁樣去整咯。但係我覺得係冇咁乾淨嘅，用咗呢一個之後咧係真係乾淨好多。雖然佢唔係正版嘅洗掃板啦，叫做呢一個只不過係洗衣板嚟嘅啫，但係其實佢原理真係一模一樣嘅。咁所以其實大家可以上淘寶啦，揾下呢啲啦，都係幾蚊嘅咋。我用咗3-4年都係完整無缺，係啦，就係呢一個。之後咧就到呢一個啦，呢一個咩嚟嘅咧？俾大家睇下先。就呢一個咧就係雙眼皮貼啦，係啦，網狀嘅雙眼皮貼啦。咁其實我嗰陣時啱啱拍片冇幾耐嘅時候，即係2年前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已經分享過佢噶啦。我到目前咧都係仲用緊呢一隻嘅。咁呢一隻個牌子咧係 Vicky Beauty 嘅，係啦。咁呢一個咧 Vicky Beauty 喺邊咧？就係其實咧喺2年幾前嘅時候，啱啱拍片嘅時候已經同大家講過啦。Vicky Beauty 咧就係我買開呢一個廣元良產品嘅嗰間鋪頭啦，嗰間鋪頭咧即係 Vicky Beauty 啦，佢係專係買一啲台灣嘅嘢嘅，係啦，咁就即係例如廣元良啦、蘇龍啦、仲有咩咧？突然之間諗唔起咯，係啦 ，DMC 啦，都係喺嗰度買嘅。我咁多年都係嗰呢一間鋪頭度買嘅啫，因為呢一間咧係專賣台灣嘅產品嘅，咁所以大家咧就可以去留意下啦。其實由2年幾前拍片到今時今日咧，都係好多人問我啦，例如 DMC 喺邊度買啦，廣元良喺邊度買啦，或者乜乜乜喺邊度買啦。其實我都係呢一間 Vicky Beauty 呢一間嘢度買嘅。咁呢一個雙眼皮網狀雙眼皮貼啦，其實都係嗰個牌子嘅 Vicky Beauty 嘅，咁大家可以去望下啦。咁呢一個其實我2年幾前咧都好推介呢一個噶啦。咁一嚟啦，講下佢嘅優點先啦。其實我唔好記得佢幾多錢啊，一包唔知100蚊咁上下定唔知90幾蚊，我唔係咁記得啦。因為佢一包咧入邊啦，一包咧大概我諗有10片到啦，即係咁樣為之一片啦。你等睇下先，係啦。咁佢一片裏邊咧，我數下佢幾多先？1、2、3、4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4、6、24。咁咧一片裏邊咧就有24塊嘅咁。咁其實咧，因為佢一塊咧都偏大嘅，俾大家睇下先。係啦，佢一塊咧都偏大嘅。咁其實我平時咧就一塊咧開做2塊去用嘅咁。咁其實咧，佢一包可以用到好耐啦。就當我當你咩啦，當你日日黐啦，淨係用佢一塊一隻眼嘅話，咁其實呢度24塊，咁你都可以黐到12日啦。咁再加埋，如果我可以1開2去用嘅話，我就真係可以用到24日啦。再加埋咧，你可以用埋邊嗰啲啦，係啦，即係上面呢啲啊，係啦，邊呢啲啊，亦都唔使嘥嘅。呢度都可以用到10幾20塊，我覺得係真係可以㗎，係。如果你剪得叻嘅話咧，就可以用多10幾20次咯。咁其實咧，你買一包咧，我當你日日用都好啦，你都可以用到年幾咯。係真係，就算價錢100蚊，其實我真係唔係好記得幾多錢啦，100蚊到啦，係咁上下啦，係啦。咁但係你都可以用到超過1年啦，或者年幾都 OK 咯。好似我咁，我唔使日日黐嘅，咁我係叫做心情嚟到先黐嘅話咧，咁其實我一包真係可以用到2年咯。咁所以大家可以考慮下呢一個咯，因為佢一包真係有好多嘛，叫做。咁雙眼皮貼點解我咁網狀雙眼皮貼啦？點解我咁推介咧？一嚟啦，佢用法好簡單啦，係啦，就係用膠水。即係你搣咗出嚟之後啦，剪翻你啱嘅形狀之後啦，你就搽翻一啲膠水落去，跟住之後咧就黐落隻眼度，咁就 OK 㗎啦。咁嗰隻膠水咧就一定要透明嘅膠水啦，係啦。咁之後咧，同埋呢一個網狀嘅雙眼皮貼咧，用過咁多隻啦，即係例如嗰啲3M 嘅雙眼皮貼都好啦，或者嗰啲一條線都好啦，或者雙面嘅。即係雙面都有黏性嘅雙眼皮貼都好啦，咁多款以嚟咧，呢一隻啦叫做網狀嘅雙眼皮貼咧係最舒服嘅，其一，其二咧係最透明嘅，最透明係最緊要嘅，係啦，係真係唔覺你會，即係唔覺你，即係你黐咗都好啦，人哋驟眼望咧，真係唔覺得你係黐咗雙眼皮膠紙㗎，因為如果你黐3M 嗰啲又好咧，其實咧人哋係望到好明顯咯，因為呢一個咧網狀呢一個咧，佢你黐咗之後咧，佢完全冇反光嘅
即係個效果，即係完全冇呢一個反光嘅問題，所以人哋唔會即係唔會我見到你隻眼即係咁明顯有一塊膠紙喺度咯，唔會咯，呢一隻就唔會咯。其實其他嗰啲咧係真係會㗎咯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真係好推介呢一個咯，用咗幾年呢一隻網狀我都係推介呢一隻嘅。我用咗網狀之後咧，呢幾年用咗網狀嘅雙皮貼之後，我真係冇用過其他牌子㗎啦，係唯獨得呢一隻嘅啫。咁大家可以之後咧就到膠水啦，俾大家睇下先，就係呢兩支啦。咁其實呢兩支咧係同一個牌子嘅，都係 Dolly-Win 嘅，係啦，就係呢一個啦。咁其實呢一個咧，我係攞嚟黐咩嘅咧？我黐呢一個假眼睫毛啦，我都係用呢個膠水啦，同埋我黐呢一個網狀嘅雙眼皮貼啦，我都係用呢一個膠水去黐嘅，因為呢兩支咧都係一支透明嘅膠水嚟嘅。咁其實咧點解我會有呢一支咧？咁其實我不嬲咧係用開呢一支嘅。即係用咗幾年咧，都係用開叫做粉紅色啦，粉紅色呢一支嘅。咁其實喺早唔知幾耐之前，早幾個月定唔知早幾耐之前啦。咁我呢支咧就用晒㗎啦喎。咁其實呢一支真係用晒冇㗎啦。咁我去莎莎嗰啲揾啦，我揾咗幾間都好咧，都係揾唔到呢一支咯。唔知點解我淨係見到呢一隻色咯，因為同一隻牌子嚟㗎啫嘛。咁我就算啦，我心諗係咪呢一支冇咗啊？咁算啦，就買呢一支啦。買完翻嚟，我心諗係咪轉咗包裝定係點啊？定係點啊？咁就買咗啦，但我發覺咧係完全同呢一支係唔同嘅，因為咧呢一支佢嘅質地咧會結身少少啦，同埋佢快乾啦，快乾得嚟咧，同埋佢亦都真係黐到好實嘅。咁呢一支咧係完全相反嘅，佢好稀身啦，同埋唔快乾啦，同埋咧唔實嘅。即係當然你話實少少啦，得少少實咯，但係佢好快甩咯，同埋佢黐雙眼皮又好啦，黐呢一個假眼睫毛都好啦，好似黐好耐都好，佢都唔乾咯。咁你會好燥底啊嘛，係咪先？咁所以真係我唔中意呢一支咯。雖然同一個牌子，我唔知點解同一個牌子都會出兩支透明嘅膠水，但係點解會完全唔一樣啦？咁嗰次咧，我打上 Facebook 咧，同啲人講過嘅咁，跟住原來話我開頭以為呢一支冇咗，係出咗呢一支去取代呢一支，原來唔係啦，係出邊兩支都仲有買咯。咁啱我嗰排去買嘅時候咧，佢只不過係冇貨咯，咁所以我都係會買翻呢一支嘅。呢一支我真係用咗幾次咧，都係好敏陣，都係好燥底咯，因為佢真係好濕啊，叫做唔快乾啦，同埋好濕咯，好稀咯，所以真係完全係唔得㗎。呢一支咧就真係超好用，我用咗幾年都係用呢一支，咁所以大家就算要買咧，都係買呢一粉紅色呢一支咯，唔好買呢一支。之後一樣嘢咧就係噔噔噔噔，呢一個係咩嚟嘅咧？俾大家睇下先，係啦，就係牙縫刷，係啦。點解分享牙縫刷咧？咁其實咧用佢嚟做咩嘅咧？就係用佢嚟掃呢一個下眼睫毛嘅，咁即係你上睫毛膏嘅時候啦。咁大家睇下呢一支已經黑晒噶啦，因為已經用過噶啦嘛。咁呢一支咧就未用嘅，咁咩牌子都好咧就冇所謂嘅。咁總之牙縫刷就得噶啦。咁點解用牙縫刷嚟搽呢一個睫毛膏咧？咁平時咧係點樣用嘅咧？開俾大家睇下先。平時我係攞起佢啦。跟住咧就攞支牙縫刷啦，就喺呢度染嘅，係啦，染少少咁啦。染完之後咧就搽落呢一個下眼睫毛度啦。因為其實咧平時嗰啲刷咧，就算圓咕碌嗰啲又好，或者扁身嘅刷都好咧，搽落下眼睫毛咧，如果有時你真係手震啦，或者啲毛好幼啦，或者好短身嘅毛都好啦，其實你好難搽到啊。呢個其一啦，其二咧就好容易搽到咧。掂到呢啲肉咯，叫做咁，所以咧其實咧用呢一個叫做牙縫刷啦，就代替呢個刷啦，去上呢一個下眼睫毛咧係真係超方便啦，超快啦，同埋一定係唔會掂到你嘅眼，即係掂到你嘅肉啦，叫做真係超正啦，用呢一個去上就係咁啦，係啦，超易上咧，因為佢咧佢嘅優點咧就係因為佢夠幼啊，夠幼細咯，真係大家睇下。真係好幼咯，所以你攞嚟上下睫毛嘅時候咧係好好用嘅，係超級好用嘅。我用咗呢一個方法咧已經係有幾年嘅啦，咁所以大家可以嘗試下用呢一個方法啦，係啦，真係超正咯，係一個
好幫手嚟嘅，下眼睫毛嘅好幫手就係呢一個。同埋你用呢一個牙縫刷咧嚟搽你嘅下眼睫毛嘅話咧，你係絕對可以搽到你嘅下眼睫毛咧係根根分明啦，係絕對唔會有曱甴腳啦，或者係過粗啊，或者呢啲問題嘅，佢可以真係搽到咧一條超級根根分明咯，所以真係大家可以試下呢一個方法。之後咧就到呢一個睫毛夾啦，叫做係啦，大家睇下啦，佢嘅超級細型啦，咁所以咧，你就算帶出街又好，帶旅行又好啦，或者擺屋企都好啦，都叫做佢係完全唔壓位啦，好方便咯。咁其實用之前啦，你就喺呢度啦，係啦，攞翻塊嘢出嚟，係啦，咁就咁樣去夾嘅啫，咁就好簡單啦。咁呢一個咧係真係，我相信好多 YouTuber 咧都推介過，好多 blogger 啦都推介過噶啦，因為佢真係超級好用啦。一嚟價錢好平，二嚟啦同埋佢夠細啦，三嚟咧佢真係可以夾到你啲眼睫毛咧係真係可以好翹咯，你要有幾翹有得幾翹咯，係真係可以噶啦。雖然佢唔可以真係夾晒啦，即係一次過可以夾到我成個眼睫毛都可以真係全部翹晒啦，佢始終都係照顧唔到我嘅眼頭同埋眼尾嘅眼睫毛嘅。但係我就算我咁樣夾咗中間之後咧，我歪少少去夾翻前同埋夾翻後都好咧，佢都係好容易去控制到咯。咁所以其實呢一個咧係真係超級推介俾大家啦，同埋平啦真係，同埋佢都冇咩好講噶啦，就係因為佢真係可以好容易去控制，去夾你嘅眼睫毛可以夾到好翹咯，係真係超級容易用咯。呢一個係啦，就係咧，同埋佢咧個弧度咧，可能我諗呢一隻睫毛夾咧個弧度咧，好多人都適合啊，因為佢唔會過彎啊，大家可以睇下，係啦，佢嘅弧度唔會過彎啦，因為有一啲咧睫毛夾咧，佢係真係咁啊，好圓噶。但係呢一個咧係唔係太圓㗎，咁所以咧變咗好多人都可以夾到咯。因為如果太圓嗰啲咧，其實有好多人夾眼睫毛咧，會夾到啲眼尾啊或者眼頭嘅肉咯，係啦。咁所以就有呢一個問題。但係呢一個咧就因為佢好在咧就唔係好圓咯，咁所以你夾嘅時候咧夾前夾後咧都好容易控制咯。只要你每次夾之前咧就夾中間先，夾完中間之後咧就夾下前面，跟住夾喺後邊咧，咁啊好容易控制到嘅啫。呢一個係啦，就係呢一個夾。之後咧就到呢一個啦，呢一個係咩嚟嘅咧？係啦，呢一個好似之前某一條片都出現過佢噶啦。咁佢咧就係一個電眼睫毛器啦，叫做係啦，就係呢一個啦。咁其實呢一個電眼睫毛器咧，我用咗超過10年都有噶啦。咁其實呢兩支咧就唔係用咗好耐，呢一支咧就係1年左右嘅啫。呢一支已經有幾年噶啦。咁我對上有一支咧，其實用咗7年都有噶啦，係7年咧都冇壞嘅。我點樣壞咗咧？係跌咗喺地下之後咧就壞咗啦。如果唔係咧，我相信咧可以用到今時今日咧，佢都係冇壞噶。真係用咗7年幾啊，其實係真係都冇壞咯。咁所以呢一個咧。其一啦就係叫做佢真係好襟用啦，第二啦同埋佢價錢都唔貴嘅。咁其三咧就係咧佢嘅熱力咧啱啱好嘅，咁佢咧就係呢個位啦，係啦，屎忽呢個位咧就入呢一個電芯嘅。咁你每次用之前啦，咁呢度有個 on 嘅掣啦，係啦 off 同埋 on 啊，咁你 on，咁你咧大概俾10秒左右佢啦，預熱啦叫做，等佢10秒左右之後熱嘅時候你就可以用噶啦。同埋佢真係可以。即係點講咧？佢嘅溫度咧啱啱好，又唔會唔熱，但係佢又唔會話熱到咧，就算即係佢又唔會過熱啦。因為有一啲肉過熱嘅話咧，真係唔小心叫做跣手或者手震咧，揩到你啲肉咧係真係會覺得啲肉好辣親噶嘛。我唔知大家有冇用過，因為我曾經試過用過一隻唔記得咗咩牌子啦，好耐以前噶啦，好多年以前噶啦，佢真係熱得滯咯。我真係唔小心咧手一手震咧，跟住佢真係辣親我啲肉咯。但係呢一個唔會咯，佢唔會過分熱。但係都唔會話唔熱到咧係整唔到眼睫毛，係唔會嘅。咁因為佢個溫度係啱啱好嘅咯。咁我平時係點用嘅咧？咁如果我有時咧真係懶得用呢啲，即係如果我時間好多嘅話，懶得用呢啲嘅話咧，我真係直情咧搽眼睫毛之前啦都會用呢一個係啦。之後搽眼睫毛之後我都會用呢一個嘅。咁如果我嗰日啦，我想我嘅眼睫毛咧係超級無敵靚啦，我就會咧用呢一個啦。用睫毛夾啦，去夾咗眼睫毛先啦，夾完之後咧就會搽呢一個睫毛膏啦，搽完睫毛膏之後咧，
我就會開呢一個咧嚟搽嚟頂一頂呢度嘅霜呢度嘅睫毛㗎，即係等佢咧個熱力啦，可以將嗰個咧頂翻高佢咯。因為我唔知大家咧有時咧有冇試過咧，有時你明明係夾到好靚㗎嘛，用呢一個。係夾到好靚噶嘛，夾到好靚之後咧，當你搽咗睫毛膏之後咧，嗰個睫毛咧就會好似跌咗落嚟，會低翻啲噶。咁但係你呢個時候你冇理由再用個鉗去夾佢噶嘛，如果你再用個鉗去夾佢嘅話，啲睫毛膏咧就會冇咗噶嘛，就會一忽忽噶嘛。咁所以我就唔會咯，就會係搽完之後咧，再用呢一個咧去頂一頂上去咯，佢會頂到咧啲眼睫毛咧係超級無敵靚咯，係可以將你定型噶咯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可以試下用呢一個方法啦。所以大家可以睇下，我兩支嘅頭咧唔一樣噶。呢一支咧係完全乾淨㗎，呢一支咧係真係污糟㗎，因為呢一支咧係幫我上咗眼睫毛之後嚟用嘅，呢一支係啦，呢一支咧就幫我未上眼睫毛之前嚟用嘅，咁我分開嚟用嘅，咁所以就一支乾淨啲咯，叫做係啦。咁大家可以試下呢一個方法啦，因為我好中意咧上完呢一個睫毛膏之後咧，再用個棒去熱一熱佢咧，佢真係可以咧令到你嘅眼睫毛咧係 keep 到成日都係唔會跌落嚟，係超級靚咯。咁所以大家可以試下呢一個方法啊，或者試下呢一支。之後咧就到呢個啦，呢個咩嚟嘅咧？你知係咩嚟嘅咧？兩支咧都係鐵梳，係啦，俾大家睇下先，都係梳。鐵嘅梳咧，其實攞嚟梳咩咧？就係攞嚟梳你嘅眼睫毛啦，係啦，一定係要用鐵嘅梳，因為如果你買嗰啲膠嘅梳咧，佢係冇咁尖啦，同埋冇咁幼啦，所以咧你好難梳到啲眼睫毛嘅咁所以呢個鐵咧佢係容易梳啲嘅。咁點樣咧？即係有時啦，如果大家搽完啲眼睫毛，你又覺得呢啲眼睫毛好似黐埋咗喎，同埋有啲曱甴腳啦，同埋唔夠根根分明啦，咁你就可以喺呢一個睫毛膏未乾之前咧，就咁樣去梳一梳佢，係啦，咁你就可以令到你嘅眼睫毛咧係超級根根分明啦，同埋唔會有曱甴腳嘅。咁所以呢一個咧係啦，就係呢兩支梳啦。我都唔知邊一支啊，有一支咧我用咗好多年噶咯，係啦，唔知求其有一支用咗好多年，咁另外一支咧就係用咗大概2-3年到嘅啫，但係唔知邊一支咧就用咗好多年噶啦。咁總之就係大家可以唔需要買啲咩牌子噶啦，咁求其咧就揾一啲係呢啲鐵齒嘅梳啦，係啦，就係呢啲。因為膠嗰啲係真係梳唔喐嘅，因為唔夠幼唔夠尖啊。咁呢一個就梳到啦。咁當你啦，你用呢啲之前啦，唔係用呢啲嘅時候，你真係要小心啲嘅，即係要望住塊鏡啦。如果唔係，真係小心篤到隻眼啦。就係呢一個。之後咧就到呢一個啦，咩嚟嘅咧？俾大家望一望，係啦。呢一個咧就Shiseido嘅眉剪，係啦，開俾大家睇下先。呢一個眉剪咧，我真係超級推介俾大家咯。點解咧？就係話説咧，我已經用咗佢超過3年㗎啦，但係咧3年嚟啦，佢都係咁利咯，完全係冇掘過啦，冇剩啦咁。咁我用嚟做咩咧？咁當然啦，一定係會用嚟剪眉毛啦，係啦，剪眉毛嘅。咁而咧，我同埋會用佢攞嚟剪呢一個膠，呢個叫咩啊？網狀雙眼皮膠貼啦，係啦，我會攞嚟剪呢一個啦，同埋我會攞嚟剪一個假眼睫毛啦。咁我都係用呢一支鉸剪去剪嘅。咁佢真係超正咯，佢真係可以點解佢用咗幾年都好咧？佢都係完全係好利啦，好利咯，總之就係嗰句咯。因為佢始終都唔平噶嘛，支鉸剪嚟講係算貴嘅啦。我記得當時買嘅時候，我唔記得咗100幾蚊定係200幾蚊，好似係200幾蚊，我唔係好記得個確實價錢啦。總之唔會100蚊內啦，唔會咯。總之係100幾蚊或者200幾啦咁。咁其實如果你話比起一支即係普通嘅眉剪嚟講係算係貴嘅，因為有一啲如果冇乜牌子嗰啲幾廿蚊都可以買到一支眉剪啊嘛。咁呢一支我覺得係貴得有利咯，因為佢真係用咗幾年到而家都仲係好利咯。咁所以我真係可以叫做愛用小物啦，愛用嘅小工具咧，一定要推介俾大家，係值得投資嘅。雖然用咗咁耐都好咧，佢都係超級利啦，係啦。同埋大家睇下，佢係好順暢噶，一支好順暢嘅鉸剪叫做。因為有啲平嗰啲咧，你係真係要出力去喐啦，同埋佢冇咁順咯。但係呢一個係真係好順咯，大家睇下，係啦，所以真係。都唔知點講，總之就係好推介俾大家買呢一支眉剪。之後咧就到呢一個啦，呢一個咩嚟嘅咧？俾大家睇下先。呢一個係日本出嘅起泡器啦。咁係點樣用嘅咧？嗱，其實咧
大家見唔見到啦？呢度有一條線啊，因為係一條暗線咧，可能喺鏡頭下好難睇到呢度啦。係一條線咁啦，佢用之前咧就係落你嘅洗面膏啦、洗面乳啊嗰啲咁樣啦，咁你落翻你平時用嘅份量啦，就落呢度啦，跟住之後咧就加水，加到頭先呢一條線啦，係啦，就到呢度嘅啫，加到呢條線，係啦，唔好過呢條線，之後加咗落水之後啦，就係咁啊，嘣嘣嘣嘣嘣嘣，大概崩10幾20嘢到啦，跟住咧佢就起一啲超級面、超級滑、超級幼細嘅泡泡出嚟噶啦。我諗我用過咁多起泡器都好啦，咁我以前用咩嘅咧？用一啲起泡網去嘅起泡泡噶嘛。我用過咁多隻都好，我亦都用過起泡波波嘅，咁但係咧。用咗幾隻之後起泡嘅用品之後啦，我真係覺得呢一個係起到最正㗎，佢真係可以起到咧啲泡泡咧，真係好似 cream 咁樣咁滑身㗎，真係完全你會見唔到一啲叫做窿窿咁樣咯，見唔到一啲泡泡咁樣咯，佢真係起到好綿啦，同埋好滑啦，同埋好幼細啦，同埋啲泡泡好密啦，好多啦，係啦，就係真係。佢真係有好多優點啊，所以咧其實我都唔知點解起泡器都可以介紹嘅，但係我真係好中意佢咯。總之佢咧就係超級正啦，同埋真係有好多優點啦，所以真係好推介俾大家可以去試下佢，玩下佢，乜都好啦。總之佢真係可以起到好靚嘅泡嘅，係啦，就係呢一個。最後一樣咧就係呢一個啦，洗面泡啦，係啦，就係呢一個洗面泡，其實已經講過好多次嘅啦，之前某一啲片咧有幾條啦都出現過佢噶啦。咁呢一個係攞嚟做咩嘅咧？咁其實我係攞嚟用平時啦敷一啲泥 mask 嘅時候咧會用到佢嘅，或者 gel mask 啦，我都係會用到佢用嘅。咁因為其實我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啦嚇，就係有啲泥 mask 都好啦，或者 gel mask 都好啦。如果你用徒手去洗嘅話咧，其實係好難咧沖得甩啲泥 mask 啊，或者 gel mask 都好咧，係好難沖得甩㗎。你沖極都好似咧滑晒咁樣㗎。咁所以咧係一定會用呢啲咁嘅叫咩洗面泡啦，去洗面啦。咁平時點樣用咧？就係一定會濕咗水先咧，因為而家咧未濕水之前咧，佢係硬刮刮㗎，係啦。但係你濕咗水之後咧，佢就軟腍腍㗎啦，就一啲都唔硬㗎啦。跟住濕晒水，濕完之後炸乾，跟住咧喺呢度啦向外咁樣抹啦，係啦，就咁向外抹。抹完之後咧，咁呢度咧一定有一撇泥㗎啦，係咪先？咁你就沖一沖走佢，咁啊炸一炸，咁又喺度抹啦，又喺度抹啦，跟住又沖一沖走佢，就係咁去做嘅。咁用佢嘅話咧，就可以好輕易啦洗走你啲泥 mask 啦，同埋 gel mask 都好容易去洗得走嘅。咁如果你徒手去洗嘅話咧，係真係好難嘅。咁所以咧，我係用呢啲去洗嘅，因為咧 Facebook 都好啦 ，Instagram 都好啦，都有啲我有時咧會今日敷啲咩 mask 都好咧，我都要影張相po 上 Facebook 噶嘛，或者 Instagram 噶嘛。咁都有啲網友咧會問我啊，咁你用啲咩去洗走佢啊？咁所以大家都好好奇呢個問題，咁所以我又再講下啦。我就係用呢一個去洗走我啲泥 mask 啊，同埋呢一個 gel mask 嘅，我都會用呢一個嘅。咁係啦，大家可以參考下啦。今日咧就分享住到呢度先啦。要分享嘅嘢咧都已經分享晒㗎啦。咁就希望大家中意我嘅分享啦，唔會嫌我氣我無聊啦。咁我唔知啊，我已經好努力去改善啦，改善我嘅講嘢嘅説話嘅技巧啦，同埋説話嘅能力啦，同埋盡量唔好咁長氣咯，同埋總之係學習點樣去拍好啲片啦，等大家會睇得舒服啲啊，唔會瞌眼瞓啦，唔會覺得好長氣啊，呢啲咁嘅問題啦。咁我好盡量㗎啦。咁就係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我呢啲分享啦。咁我都會盡量咧拍多啲唔同嘅片俾大家㗎啦。咁係咯，係啦。咁好啦。咁就我哋下次見啦。拜拜，拜拜。